講道理你唔聽，我爆喊你唔回應我，令到呢個困局成為一個死胡同，最後得出嘅係一個匪夷所思嘅決定，我哋離婚。離婚唔係佢哋嘅期望，最少唔係佢哋情緒爆發時嘅期望，但係因為呢個困難無法突破，以致於是雙方最後決定放棄，唔再保持呢段嘅關係。離婚似乎係一個無法抗拒嘅結局，一個好可惜嘅結局。我哋係咪就咁已經完結呢？但係我哋當然唔係，因為好多時候喺輔導場面，喺我哋幫一啲受助家庭嘅時候，我哋周時見到呢啲嘅爭議，周時見到呢啲嘅衝突，但係衝突係可以解決嘅，只係唔係用呢個方法去解決。點樣可以回應？點樣能夠走出呢個困難呢？請留意我哋下一集，我會俾大家一個更加完整嘅結局。多謝大家。